大家好，新年好，我係旅遊360嘅創始人 Sunny Lam。喺呢度我介紹成都九寨溝俾大家去玩嘅。我哋嘅行程係咁樣嘅。第一，我哋就係由香港出發，坐飛機來回啦。住就係都係5星級酒店，旅遊巴全部都係2+1嘅豪華車嚟。我哋就會去幾個地方呢？就會去九寨溝啦、黃龍啦，同埋去呢個都江堰啦，同埋呢個熊貓基地嘅。咁所有景區基本上我哋應該去嘅地方，我哋都可以搵噶啦。另外，我哋食都唔錯嘅，有好多都係風味餐，同埋呢個火鍋自助餐，好多我哋都會去品嘗嘅。另外我哋住宿全程都係國際品牌嘅，2晚就住呢個皇冠假日酒店，另外2晚就係呢個希爾頓花園酒店嘅。大家放心，都係非常之靚同埋有信心嘅吓。歡迎大家就參加我哋旅遊360嘅九寨溝6天團，價錢就非常之優惠嘅。去邊度報名啦？我哋旅遊360就有十金門店嘅，歡迎大家去我哋十金門店嗰度報名，或者打我哋嘅熱線電話212777577查詢報名。多謝大家。